人嘅一生最值得學嘅，唔係點樣搵錢，亦都唔係點樣裝扮自己，而係無論遇到幾大嘅風雨，都要有令自己重新振作嘅能力。出身我哋冇得揀，婚姻有時真係好睇運氣，你唯一可以掌握嘅就係調整自己情緒嘅能力。呢個世界睇落好似好複雜，其實歸根到底都係你一個人嘅世界。人生就係一場旅程，點都好，我哋應該好好咁享受佢。做人唔好怨，你喺度怨下又一日，怨下又一日死㗎啦。點解唔去做啲嘢出嚟咧？你做一日做一日幾快活咧？同你每一年都仲喺度，哎呀唔做啦，哎呀死啊，哎呀死啊！你覺得唔值得，你唔珍惜，咁你咪會浪費晒所有嘢。咁然之後你會覺得樣樣嘢都係苦，點解人哋有錢我？點解佢生咗喺個有錢佬嗰度？點解我要咁窮？點解我咩？如果你喺呢個世界裏邊，你個人生你成日覺得係苦嘅話，你永遠係苦。成功須苦幹，呢句說話呃人嘅，我話俾你。呢個世界冇苦嘅，苦與甜係你自己嘅感受。所以其實應該改一改，成功須喜幹。你願意為佢付出所有嘢，你願意為佢付出嘅時間，冇嘢係苦嘅。人生唔係苦嘅，幾難得先至能夠做到人。做人其實係開心，來去匆匆幾十年。當你幾十年裏邊嘅時間呢，你如果閉翳又係幾十年，開心又係幾十年，咁你選擇閉翳，因為選擇開心。希望可以去理解人生到底係咩。